今次同大家介紹12地支嘅三合技術啦。嗱，大家睇一睇啦，申黐到個子，黐到個辰，就會化咗好多個水出嚟啦。亥掂到個卯，黐到個未，就會化咗好多個木出嚟啦。所以我哋叫做亥卯未化出木局啦。壬掂到個午，黐到個戌，就會化咗好多個火勢出嚟啦。巳酉丑黐住咗，就會化咗好多個金局嘅出嚟咯。仲有第二點啦，呢啲地支嘅三個黐住去化出一個局面咧，係不分次序嘅，即係話假設喺八字，你會見得到巳酉丑酉得，巳丑酉，酉丑巳，丑巳酉，不分次序，不分排序，都一樣黐住咗，就可以變咗好多個金局出嚟啦。又例如咯，而家見到寅午戌變咗好多個火，但係午寅戌，戌午寅等等呢啲調亂次序，喺八字裏邊只要出現咗黐住咗，都會變咗好多個火出嚟咯。